誒，18萬8唔可能？哇！而家香港朋友們咧，即係唔了解我哋惠州海景房嘅一個市場價，即係我哋而家10零萬咧就可以買到一套啊！好多啲經紀人咧 agent 咧話3萬、20幾萬買一套，嗰啲都係呃人嘅，食差價嘅。啊！今日我哋又介紹一套筍盤，事不宜遲，即時睇房，就係呢一套啦，660尺，超級無敵大海景外海嘅一個房源嚟嘅。我哋可以睇下今日咧就係介紹呢個房源咧，只需要22.8萬，朝東南向嘅。可以睇下，雖然咧今日天氣差啲，咁我哋呢個都係直線太平洋嘅。嗱，我哋嗰邊可以睇到海龜島嘅，都係嗰邊。嗱，我哋翻到嚟，雖然呢間房咧660尺，咁呢個陽台咧，你平時喺度擺張梳化啊，擺張茶几啊，飲下茶啊，睇下日出係完全冇問題嘅。我哋翻到嚟，嗱呢度係擺張1.6米嘅一個單人床，咁我哋平時擺一張1.8米嘅，完全冇問題嘅，過道係非常闊落嘅。咁嚟到呢度一個普通嘅一個客廳啦，咁呢邊就擺啲梳化，平時坐喺度睇下電視啊，都外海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圍到呢度咧，有個比較普通嘅一個廚房啦，因為比較細啲，咁佢做唔到一個獨立廚房。咁我相信平時嚟度假養老叔叔阿姨們咧，即係都唔使自己煮飯㗎，係嘛？咁我哋入到呢邊咧，就一個主人房啦。嗱，呢度係一張1.8米嘅一個大床，咁我相信啦，呢邊過到咁大隻都冇問題嘅。嗱，嗰度就係一個衣櫃啦，平時擺嘅衫。咁我相信叔叔阿姨們咧，我哋雙灣咧做咩出名咧？就係因為雙灣三海啦。咁我哋呢邊咧係朝西嘅，咁我哋可以睇到內海啊、外海都可以完全冇問題睇得到嘅。咁所以我哋呢套屋咧，日出可以睇到，日落都可以睇到，日落喺呢邊位置。嗱，我哋而家只需要22.8萬，你就可以買到啦。咁我哋過嚟呢邊睇下浴室先啦。嗱，入到嚟係一個超長嘅一個浴室啦。咁平時洗手盆喺呢度。咁我哋入嚟沖涼房咧，我相信啦，我咁大隻擺4個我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好嘅，我哋講翻重點先。而家呢套房660尺，22.8萬，你就可以買到啦。咁感興趣嘅叔叔阿姨們，快啲 WhatsApp 我啦。